拯救瀕危綠海龜，拒絕塑膠污染，拒絕塑膠污染。亦都請你哋啦喺我哋播，唔好走住啦，出嚟都要請你攞。愛護大自然係因為俾呢啲咁嘅嘢去撞死咗，衝咗埋岸，咁個殼都裂。因為呢個世界所有嘅唔同顏色嘅塑膠樽咧，都要分開顏色去環保嘅。佢哋如果咪擺撈埋一齊嘅話咧，會。而好多時，如果佢海面浮下，你唔在意，你唔睇到嘅話，佢都係深色一啲嘢浮下，你會以為係海浪。咁香港其實都好多海龜咧。係香港唯一有環保許可證，一刷牙係會閂個水喉嘅。講多啲關於我哋要做啲乜嘢去幫助去保護地球。再俾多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海龜咧已經有2年咧冇嚟到香港產卵啦，估計已經有800幾種海洋生物受到影響。多謝大家支持同埋參加今年嘅2018象義行。